小米咧今日表現幾好嘅。過往嗰幾日入邊嚟講咧，大手買入嘅係以100萬計嘅話，有49% 大户啊。咁然之後咧就係、是、沽出咧就係51%。今日咧稍微調轉咗啦，大手買入嘅咧以100萬一手以上嘅咧就係69%，而只咧31% 咧係沽出嘅啫。整體嘅成交嘅分佈咧，約莫就係喺26.2至26.4之間呢度度，呢個24之間度。咁因此咧，基本上嗰個資金嘅流入係比較多咗少少嘅。喺呢個係走勢方面，呢度咧佢亦都係向呢個保利加通道嘅中軸嚟到係衝刺。由於個保利加通道嘅中軸呢度仲係向上、向下、向下，對唔住，呢個係周線圖啊，因此仲係有啲壓力嘅，係需要喺呢度咧多啲啲嚟到係抽動先上去。日線圖上面咧，你見到到喺度呢個保利加通道嘅下軸咧就開始上去啦。嗱，始終仲係要喺呢度受到咗一個嘅係中軸嘅係壓制，個中軸壓制嘅地嘅水位咧。就大約17.2度。咁如果係需要想買嘅朋友咧，我覺得喺現在風高浪急咧，應該係低啲位買，睇下喺尾25.8都買到啦。咁止蝕於25.5，咁而家上面咧就可以望到去26、27.5度嘅。